即將開始講小組55歲杯賽，藍色衫係萬利通，白色衫係銅鑼。而家由藍色衫開波，阿振開波23號阿賢，呢個前輩唔知咩名，呢個阿少雄，呢個喪鐘啊右閘就係阿清啊，呢個振俾少雄。清攞波，第一腳波，均過去，哇靚！阿賢攞唔到，啊！唔多嗰扎55歲唔好熟，28號打個清道夫，俾個左閘追唔到啦，太大力，可能未夠熱身啊，啱啱開波。由阿清去處理呢個加油球，用手掟啊，講少咗。交俾阿喪鐘俾少雄啊！阿振少兩步啊，正好簡阿清佢好簡單攞球波啦。你講阿喪鐘佢再做，呢個唔知咩名呢？呢個好似叫阿象啊，因為賢哥阿振去，哎呀！閂晒閘，好彩，唔多好犀利，閂晒閘，好勤力。喪鐘去處理，少雄去搞，哎呀，夾晒腳，遮咗條柱，遮咗一陣，跌低咗冇事，球證冇吹，繼續。哎呀，好咗阿清勤力，擔住位，梗係喪鐘啊！右腳篤，哎呀，爭啲搞掂，呢個喪鐘爭啲搞掂，呢個喪鐘爭啲搞掂啊！呢球波，康拿有阿賢去處理。萬利通啊，藍色衫啊，睇個 corner， 得個遠嘅進去攞，再丟俾阿喪鐘，呢個少雄，好嘢，鬥力，繼續，球證冇追，銅鑼都夠力啊！哎呀！呢個振去點去處理咧？哎呀，又唔夠力，推落去，靚啊！哎呀，清夠力包啊！哎呀，爭啲俾人搶埋。左邊嘅應該係啦，係啊，因為少雄應該係唔係右邊啊？唔係，走翻佢出嚟，全部籃底啊！
又唔夠力。哎呀，呢個都夠力啊！呢個清道夫嚟嘅喎。哇！好似有清解圍。銅鑼嘅加力球，白色衫銅鑼，暫時係0-0啊，0-0啊。有意思啊！再交翻後邊，好嘢！猜散印出，唉，急個頭啊，路仔，急個頭啊！爽中之後推前，啱阿震去擺贏晒，俾阿賢，哎呀阿賢，哇爭啲入啊，爭啲入啊，阿賢少少區遠處爭啲入啊，爭啲入波呢個，23個賢，呢個攻勢夠係有毒肉嘅攻勢。哎呀，咁樣夠失，唔緊要，哎靚啊呢球，哎追唔到添，追到嘅呢個好嘢啊，盡咗力嘅，龍門去處理呢個加嘅球啊，萬利東嘅龍門動手啊，唔係東南海杯喺度，趕小種啊！4個後邊，俾阿清啊，係啦，好嘢，阿清唔好嬲啦，急先，小紅，冇人埋嚟，冇人幫佢，俾阿龍唔好啊，再猜過，再引啲銅鑼球員上嚟撲波，嘥佢哋啲體力。喪張走去右閘，喪張應該俾啦，靚啊！推來啊，推來啊！係啊，又俾人3步。第2個 corner， 打咗成8分鐘啊！哎呀，呢球啊！唔為意啊，唔為意啊，波都搞得好靚。你右邊啊，右邊，靚啊！哎呀，爭少少。靚啊！呢球波，呢球波靚啊，交得好靚，交得好靚啊！呢球波係爭，因為跑上跑落講得好多啊已經。又俾阿清應該，清又點樣處理咧？兩個差，兩個有埋差，係咯。轉去右閘啊，就左閘啊，俾阿小紅啊，俾18號啊，早俾啊，俾個陣。哎呀，條柱啊遮咗，收到係麻煩啲啊，條柱遮咗，下次要搬開條柱啊。企邊個位置都係遮住晒。哎呀，蛇深交頭啊，彈過去，你28號啊，係啦。
28號想射啲，哎靚啊！哎呀，爭啲冇咗，嗰個25號冇冚上嚟啫。喂，唔好誤會啊，千祈唔好誤會啊！呢個夠力嘅呢個，靚啊！哎呀，條柱又遮咗。哎呀，射咗自己人啊！60號射咗25號啊，60號白色衫銅鑼啊，射咗25號。哎呀，都話呢個夠力啦，呢個好夠力呢個。阿振去處理啊！擺翻去右邊，擺翻去中間。阿賢，你走個位冇用啊！阿賢，你走個位，你應該走去遠處啊！應該走遠處啊！你走遠處就好啲啦。你走去一近處，仲要落底線，而家第3個角球啊！你後邊啊，都笑啊！呢個陣點去處理咧？拔出嚟啦！哎呀，後邊阿清，哎呀，清跳佢反而攞唔到添。我球女球證話龍門未戴好手襪，所以暫停先。球龍門未戴，龍門仲係戴緊手襪啊！頭先可能戴得唔穩，戴得唔好，假如而家除過再戴過。啲球員幫佢戴手襪啦，28號係啦，幫佢戴手襪啦，係啦，幫佢戴手襪，因為佢太緊張或者手掌有汗。嗰啲膠啜住咗隻手啊，就穿唔到落嚟。好啦，而家銅鑼繼續去處理呢個大球，話揸啲唔夠高，好嘢，好嘢媽！喪鐘好依時去攞定個波啊！上啊，小紅，18號，俾喪鐘啊！打成13分鐘啊！即係0-0啊！想點去處理啊？係交個頭。俾一陣啊！俾人波死咗個位，波死晒啊！波死晒啊！推上去做，俾一陣。哎呀，爭啲俾人偷埋，又俾人喪鐘，轉身就係想搞，好嚴密啊！銅鑼白色衫好嚴密啊！撳出嚟睇下，阿賢我位俾人波咗，俾一陣應該，又抄翻出嚟。死守原地，哎呀，咁樣拍叫，哎呀冇事，拍叫啊，解圍一陣唔為意啊，爭啲俾佢執個死雞啊，係啊，你29號啊，29號夠力，俾個底啦，係啦，靚啊，射添佢，哇，好彩龍門機警啊，好投入。哎呀，吹啊吹你啊真，冇心嘅冇心嘅，得個位啫，得個位啫。打成15分鐘啊，應該呢個罰球吹下陣得個位，呢個路仔啊跌低咗啊，喺後邊啊。溫度係好靚，推佢，俾光頭，呢個係啊呢個，哎呀少甩腳啊29號，
好 fit 嘅已經，唔好鬧啊！阿怡我單刀係1對2啊，俾後邊先。阿振中嚟自己搞啦，哎呀！俾阿清啊！阿清太深你哋，好難俾你哋啊！太深啊！迎翻出嚟啊！阿清腰啊！哇！一個單，哎呀，射得靚啊！但係食唔正個波。哇！喪中冇唔夠力㗎。哎呀！花下喪中啊！你後邊棘人啊！球證睇得好清楚啊！係啊，睇得好清楚啊！人哋推咗啊，單刀隨時呢個紅牌得啊，球證可以有權俾你紅牌啊！呢個罰球啊，右腳好腳，最有力嗰個射應該，最有力嗰個射，呢個假嘅，呢個假嘅，大概等球證吹雞，真係呢個射，哇！都話佢射，一定去射，一定去射，佢夠力啊！咁都好靚個波，係少少高咗少少呢個波位度嘅。一陣先走咗來攞波，打咗差唔多成18分鐘啊！俾後邊再做過。呢個 keeper， 遮住個 keeper， 俾阿清啊，阿清夠力啊，唔好俾左閘啊29號，白色衫啊29號，孖住阿少紅，握得好緊啊！哎呀，18分鐘啦，睇咗呢個歐西波加一球。加一球，掉啊，轉埋身去做波，走啊！你唔走冇得救啊！哎呀，又深個頭，又深個頭。呢就係賣東嘅 fans 監場。啱場，好，繼續講波。過到啊，俾阿係啦，嚟啊！阿振唔喐，俾阿振啊，俾阿振。哎呀，嚟啊！龍門清啊！哇，少塔叫唔緊要，冇問題。翻下西。俾龍門啊！再嚟個係啦，好嘢！哇，龍門好似冇乜腳法喎，冷靜啲龍門。29號好夠力啊！銅鑼29號應該都有，如果下半場繼續咁有力咧，應該會入波啊！再俾佢，早啲俾佢啊！早啲俾佢，早啲交啊！俾25號咯，細路俾25號，60號去攞波啊！靚啊！哎呀，撞啊！哇！呢個過高啊！上好靚，大蚊都哎呀！
玉清，又係 handball 喎，爭條雪遮咗啫，好似 handball。係啊，連場啦，20分鐘，上半場萬利通藍色衫對白色衫紅攞0-0上半場。